我真係都覺得幾恐怖嘅，即係你其實見我應該算係睇住佢從一棟變成2棟，之後而家好似3棟，即係而家好似就都4棟啦。咁即係其實真係幾恐怖下嘅。你諗下一個屋企冇咗喎，燒毀喎，換轉邊個都心急啦，係咪啊？感同身受啦，真係好難受㗎。其實個屋企啊咁樣燒咗佢喎，真係形容唔到咯。我諗香港可能開埠以嚟都未試過呢啲咁嘅火喎，呢一下子咁多棟都燒都着晒喎，一下咁樣2棟、3棟、4棟咁全部着晒喎，係咪啊？都好震驚啊！無論係細節上面啊，即係可能係一啲市民安置啦，或者係究竟係原因係咩呢？我諗可能大家最想知係原因。